不日少個占，又同大家見面。咁今日仍然有我阿娜，身邊有塔羅老師 Yubi。你好啊，係啊，Yubi老師，我哋今集不如同大家玩啲咩好咧？你覺得？不如睇下大家嘅幸運指數啊。係咯，點樣可以提升佢嘅幸運指數啦？好，仍然咧，我哋有3組牌組俾大家選擇嘅，分別咧就係牌組 A 啦、牌組 B 啦、牌組 B 啦，係啦，同牌組 C 嘅。同牌組 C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俾少少時間俾大家選擇，我哋轉頭翻嚟就會同大家解開你嘅疑團啦。 5, 4, 3, 2, 1。好啦，翻到嚟我哋有請 Yubi 老師為大家解開疑團啦，睇下牌組 A 嘅朋友點樣先。好，你嘅幸運指數點樣咧？可以點樣提升咧？哇！幸運指數啊，牌組 A 嘅朋友去多啲遊樂場啊，同小朋友玩多啲啊，咁可能個幸運指數就會高好多啦。都幾好啊！嗬，呢個可以即係去玩下。去玩下。係啦，好啦，牌組 B 嘅朋友，佢嘅幸運指數又如何啊？幸運指數牌組 B 嘅朋友啦，我覺得佢去下咁可以趁下呢個機會咧，去下一啲廟宇啊，去下一啲關於佢心靈嘅舒緩啊，即係可以去下一啲做下 meditation 啊嗰啲，我都覺得會好啲嘅，即係會令到佢個幸運指數會提升咯。係啦，即係可能一啲關於身心靈嘅嘢嚇，就可以幫助佢更加提升佢自己幸運指數。好啦，咁啊牌組 C 朋友又點樣啊？牌組 C 嘅朋友咧，唔好過分活喺自己嘅唔開心嘅世界，要走出佢自己唔開心嘅世界咯。咁正面啲，個人就會幸運指數會提高啲咯。因為你知㗎啦，個心態上成日覺得自己唔開心，就好多啲吸引力法則就吸引咗好多啲負能量翻嚟㗎啦。咁啊影響埋自己個幸運提升啦。好啦，我哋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，我哋又睇下下一次再請老師同我哋點樣玩一啲小個占。我哋下次見。